香港最高規格嘅演唱會咧，都係喺紅館開嘅。咁紅館到底係點樣嘅咧？嚟香港玩，除咗去尖沙咀、銅鑼灣飲飲食食同埋買嘢 shopping 之外，仲有一件事咧，就係好多朋友啊嚟到香港一定會做嘅，就係睇演唱會啦。呢條視頻咧就帶大家嚟睇下紅館係點樣。哇！一嚟到就已經俾佢嘅氣勢震撼到啊！呢一個體育館嘅外形咧非常有型啊，好似個龐然大物屹立咗喺度咁啊！如果大家咧坐西九龍高鐵站出發，可以直接搭屯馬線咧坐3個站就可以去到紅磡站。紅磡站出嚟之後咧，跟住站內嘅指示牌行，唔使3分鐘就可以見到香港體育館啦。平時咧我哋睇演唱會咧就會行呢一條斜路咁樣上去上層啊。舞台嘅設計好精妙，燈光音響設備咧都好犀利啊！無論係開大型演唱會定係體育比賽，呢度都非常適合。周圍咧仲有好多展示區，展示住呢一度曾經舉辦過嘅盛事，一幅幅嘅相，一個個獎杯都係輝煌嘅見證。喂，呢個咪 Lisa？ 嗱，大家如果睇演唱會咧，記得自己買飛啊，你唔好叫老豆幫手買啊。喺呢一度咧，就好似睇翻以前嘅歌手喺台上面盡情咁表演，運動員咧喺場上揮灑汗水嘅畫面啊。如果大家有機會嚟到香港，千祈唔好錯過呢個香港體育館啊，真係好值得嚟行下噶。記得關注我，香港仲有啲咩地方你哋想去，留言話俾我知，下次帶你哋去。我是極斯文與靚仔醫生嘅 Jason。